大家講話奧遊氣泡成功衛冕香港一地錦標啊！呢一場喺直路上面，佢同陳志雄鬥得非常之燦爛。其實嗰陣時你自己個心情係點嘅咧？都有啲失落嘅，因為嗰隻馬都唔講得笑㗎，係嘛？咁但係潘頓騎得好，由一出閘到翻到嚟都係騎得好定好定，佢好似騎咗呢個馬好多次咁嘅樣係嘛？最撚尾佢好似波箱嗰度揾多咗個波，即係再 kick 一 kick 咁啊，所以就贏咗少少。奧遊氣泡上一場跑完馬會杯之後，就決定縮翻嚟千六米啊！喺部署或者喺訓練上，其實有冇或者一啲特別嘅針對性部署，即係訓練嚟令隻馬係跑翻千六米有優勢？最主要係 keep 佢開心啲 happy 咁樣就處理佢啲係，就因為佢已經係跑翻2000咧，我哋唔想佢攰咗嚟跑呢場，最 keep 住佢一路有啲新鮮感啊，咁樣就操練到冇咩大致變化。上屆佢就抽5檔贏出香港一地錦標，今屆就抽12檔。其實抽檔位嗰陣時，你自己一望到個12檔，你個心情係點咧？如果呢個再揀咧，開邊同埋邊咧，我隨便揀開邊啊。但係換到呢啲頂級騎師咧，就咩檔位都我哋應該可以克服到嘅。今屆嘅心情同上屆嘅心情咧，其實有冇啲唔同咧？你自己講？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佢上次輸過跑第2，咁喺外國翻嚟又外國嗰啲就跑得唔好啦，係嘛？咁所以都啲咁嘅同第一次比較少少。你而家奧遊氣泡嘅部署係咪就係想力爭再做一次3冠馬？都希望跟翻舊年嗰個步伐。騎師人選方面，你最關注好多馬嘅。係啊，嗰個就嚴格嚟講咧，就或者再同馬主商量下啦。再一次恭喜曬輝哥，恭喜曬你，thank you，多謝輝哥。